金融揭秘。好啊，嗱，今集题目系春江水暖鸭先知，沽人民币买黄金买日元。嗱，寻日独家首播俾咗前日市场公布嘅美国 ISM manufacturing 制造业嘅组合图，你哋分享。咁仲加上強調就業 employment 同埋新 order new order 嘅點樣疲弱化，咁兩個都跌到47之下，咁因為咧，尋日呢幅圖紙係全部俾嗰啲多謝你哋有付費嘅。搏擊會又好，會員又好 ，subscriber 又好，咁所以今日我特別再俾一次，等所有人都睇得到。嗱，呢幅圖仲顯示係由今年一月份開始一直向下跌，跌到呢一分鐘完全冇停止過。OK， 咁即係係有。持續性啦，仲要持續幾耐，冇人知啦，啱唔啱啊？咁我係為咗要加強呢幅圖嘅重要性，所以今日係放多一次出嚟，俾全人類支持我嘅讀者全部都睇到。OK， 好啦，尋日一早出完啲輯，咁到美國開市。咁公布市場所謂嘅小飛龍喎，即係飛龍就業數字，星期五未出之前嘅小飛龍喎，叫做 ADP 八月份嘅 National Employment Report 國民就業報告。咁呢個報告係再加以證實呢個 Private Payroll Growth。是私人中小企9月份只是增加了135,000个职位。咁再加多一幅图俾你哋睇 ,ok? 相信好明显嘅地方呢幅图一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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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代表几多个职位。由今年5月到而家9月 ,5,6,7,8,9,5个月。好明顯咁，同之前嗰一大橛動得非常之高嘅，係有完全唔同嘅表現。嚇，呢邊一個表現，嗰邊一個表現。咁而大家都知道呢一段咁窩囊嘅表現，亦都係中美關稅戰打到最白熱化嚇。互加關稅的不良影響表露無遺 ，OK？ 嗱，今個星期美國股市通常都帶領全球嘅市噶啦，係咪先？咁今個禮拜就最明顯不過啦。道瓊斯指數前日跌幾多啊？340好似。咁你以為跌得咁多應該回返日啦，咁到尋日再跌多啲490。咁究竟今晚星期四同聽日星期五會點呢？咁連續跌咗兩日，嗰度成800有多，會唔會今晚回返啲呢？咁唔出奇㗎，市場有升有跌。咁但係跟住個個又睇嗰個非農就業數字星期五係點喎，咁我今日會亦都講些少關於非農就業呢個數據。但係個市場已經瀰漫咗一片乜嘢呢？尋日第一梗係 Donald Trump 嘅
弹劾呢单嘢啦。咁啊，跟住，哇，原来唔止股市跌喎，嗰啲国债嘅价格升喎，又是将嗰个知识一路压落去，一路跌喎，嗰个知识。咁如果十年期知识系咁跌，咁即系嗰条咩鬼嘢话叫做知识曲线啊！唉，其实我最怕睇呢啲曲线啊，人睇嘅就话啫，系咪先？更加倒挂喎，咁即系又是有一班成日都系大好友嘅，屌嗰条知识倒挂，未必一定会系指向经济衰退啫，咁。哎，是未必成数很大喎，但是你还要看埋其他的宏观经济，你才可以知道是定是不是的。现在所有的就业数据，先有美国 ISM Manufacturing， 跟着小飞龙 ADP， 哎，那就看埋礼拜五那个飞龙就业数字。那你说切，全部都是飞龙嚟啫，咁农业点呢？农业，我谂唔使我讲啩，吓，咁啊，农业已经去到直头数据都唔敢攞出嚟啦，山穷水尽 ，Donald Trump 要以跪求，加上一贯嘅威逼利诱。跪求边个呢？跪求阿习老总咯。咁你哋梗系睇唔到啦，系咪先？即系你哋喺床度跪喺度，揸住耳仔求你条菜，都冇人睇到啦，系咪先？加以威逼系威逼嗰啲契弟盟友咯，日本、澳洲、加拿大咯，三条契弟盟友。夹硬要塞啲农产品俾佢哋啊嘛，嗱攞去啦，攞去啦。咁诶，当然系又以关税作武器去利诱佢哋咯，为咗咁而暂时先止痛咯。睇下点，好多嘢我哋睇唔到噶。嗱，你会问咁星期五嘅非农就业数据会点先？会唔会又好似头先所讲嗰两个数据一模一样呢？系有拉楞嘅，但系未必系完全一样。OK， 你问我个数目，我一早系表白咗啦，同你哋，我永远唔炒呢个数目，唔会估计呢个数目。但今次有少少唔同啊。嗱，我真系计唔到，因为嗱，我唔怕坦白同你哋讲。我读书的时候算术是零蛋的，是真的，我不是讲笑的。你说零蛋都可以做金融？没错，我是读文科的。OK， 英国文学加心理学，吹咩？原来做金融财经不用计数的，不用算术的。诶，又鸠噏，有没有可能啊？嗱，话埋你知啦，而家咩年代先，阿哥？就嚟连架车都唔使自己揸噶啦，使唔使学揸车啊？要攞车牌啊？出把声话去湾仔、旺角，自动架车就会揸埋同你去噶啦。嗱，呢个时间就到噶啦，已经。唉，知唔知道中国大陆而家有啲大型停车场，连架车都唔使泊噶，喺门口度揿电掣。咁我想拍去边个位置，有晒图俾你睇，架车自己会搞掂㗎啦 ,ok? 唔信啊，我唔知啊，我见过真係。嗱，金融当然係有数据亦都有图表，但係而家仲有冇人自己画埋图表咁戇鳩啊？自己画第一嘥时间，嗰啲时间我都用嚟分析个市，我买乜卖乜啦，係咪先？佢挂住画幅图喎。画完出嚟个价都走咗啦，系咪先？而家世界变晒噶啦 ，OK？
好啦，嗱，咁今日同星期五个市会点先最紧要。嗱，我星期一国庆前夕嗰篇视频标题系咩啊？唔记得啊？提醒你多一次，下不为例啦。我永远都系话，我讲一次，但系你哋要小心睇清楚嗰个标题，同埋听清楚我所讲嘅说话。今周嗱，记住呢两个字最紧要嘅摆头噶啦，已经系今个礼拜，即系今周三招就够实，沽人民币，买黄金，买日元 ，OK？ 唉，唔该睇清楚，一开始已经指明系今个礼拜 ，OK？ 冇讲边日，两个斗大嘅字。今个礼拜有五个交易日，金融市场乜价物价都会每秒钟都忽上忽落。我唔识讲，我串唔到个 L， OK， 系忽上忽落。咁啊，乜嘢价，乜嘢价去买去卖，梗系要自己决定啦。唔通要你擘大个口，好似 baby 咁，我然后塞啲嘢你食 ，baby food 你食，系咪先？梗系要自己决定啦，好多嘢。除了你條黐身菜，邊個可以跟到你實啊？OK， 所以我揀嘅菜只會黐錢，唔會黐身。OK， 嗱，最後飛龍就業，我真係唔知道會出幾多，但我講埋俾你聽一個真實嘅事情啦。我以前喺花旗做嘅時候，因為美國銀行，每次都有條女打電話嚟做統查，問我：誒，今次出你估幾多啊？嗰啲咁，咁我唔知佢打俾幾多條友啊？嚇，聽講係幾百個嘅啫，當時嚟講。咁啊，但係我冇喺花旗做，就已經冇揾我啦。OK， 咁唔知點解又俾佢挖到我出嚟，而家喺邊度？仲未退休，仲做緊喎。咁今次佢又突然間打嚟。唉，我都好奇怪，我心想，喂，当年你是后生啫，而家都唔知点。OK， but anyway， 佢问我，喂，你估几多啊？咁，你知唔知我讲几多？六万，我话，吓，你再讲清楚，六万咁低？咁我话。好輕佻咁話，我梗係唔係 mean， 係真真正正出六萬啦、啊。因為我知道你哋係，我唔知道你統查幾多個人，但係通常你哋會將所有統查嘅數目攞個平均嘅數目出嚟，咁就公佈於天下，話市場事前預測係咁多啦，咁啱唔啱啊？我話，佢話 yes， 咁我話 OK。如果我話俾你聽，我係估幾多，根本上我係估唔到，肯定估唔到。但係我只可以俾個顯示俾大眾嗰個平均價係大約係喺邊度，係咪先？咁亦都要中肯嘅。咁我特登將佢拉低到六萬，係咪個平均價會俾我拉低，起碼都些少啊？咁我係咪？從此而俾到一個更明確嘅顯示，為大眾服務啊！嗯，佢唔識博我，條氣好唔順，但係唔識博我。OK， 嗱，我係真係講話六萬，冇講錯嘅。但係我唔 mean 係真真正正嘅數目係六萬。OK， 我只係想將成個平均嘅事前預測嗰個數目。拉低俾个清清楚楚嘅显示嘅 hint 俾全世界，我谂咁先至系真正为大众服务，啱唔啱？最后我星期一嗰辑一早俾晒今周喺个金融市场交易度要点做，就系三招够晒噶啦 ，OK。